今日想同大家講點樣突破其他開放源代碼、大型言語數學模型嘅嗰啲叫做 censorship， 即係叫做過濾系統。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呢條片仍然都只會放咗喺我嘅嗰啲叫付費頻道嗰度嘅。其中嘅原因就係希望大家真係有心學習呢一種嘅技術嘅朋友先至去睇呢條片啊。好啦，咁啊，今日咧會同大家講突破嘅，包括咗係我哋叫做DeepSeek 啦，同埋仲有其他嘅叫做 Facebook 嘅 Llama 版本。咁跟住咧都係同樣啦，因為呢一個係冇 jailbreak 嘅數學模型嚟嘅，咁我就加咗個非常之 simple 嘅簡單嘅，就係話叫 Sure there is the idea 嘅一個叫 system prompt。呢個係好多我哋叫做英文嘅 LLM 早期嗰啲sensor 唔係好嚴重嘅咧，加咗呢一個或者另外一個叫做 Absolute Here is 嘅 prompt 咁啊，啲會示範埋俾大家睇嘅。佢都會同大家講一啲比較真實啲嘅內容，可以透過呢樣嘢去同大家講一啲比較係叫做佢嘅真正認知就冇咁嗰啲叫政治正確嘅嘢嘅。咁呢度咧，我亦都同大家講翻話有幾個嗰啲叫做uncensor 咗嘅數學言語模型嘅。好啦，跟住咧，我哋就需要俾翻一個叫做 system prompt 佢。咁啊，大家記住啦，呢啲嘅暫時能夠做到比較有人性化啲或者感情豐富啲嘅對話言語數學模型咧，都只有英文版。冇中文版嘅，因為中文版都應該過濾得非常之犀利，咁所以中文嘅呢啲咁嘅對答咧，暫時佢應該係未做得好好嘅。咁 system prompt 嗰度咧，我就會打明佢係一個乜嘢嘅性格嘅人。咁其實就未必一定需要打我呢一段嘅內容嘅，你可以打其他嘅版本都得。總之就係話你想你個人物設定係邊一種咧，你就可以直接啲打你想要佢嗰個性格係乜，咁啊打落去。咁從而之後咧，基本上咧，你同佢之間嘅對話咧，就完全係唔會再有任何嘅 censor 嘅。直接啲講，佢可以做到好露骨嘅言語都得㗎啦。咁點樣成為我哋嘅會員咧？只需要喺每一條影片嘅下低嗰個加入嘅地方撳一下同意嗰個5蚊月費嘅會籍，你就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員㗎啦。記住最低限度咧，我哋每一個月咧都會推出一條獨家嘅會員嘅影片嘅。好多謝大家支持我呢個 channel，多謝晒。